不過就即係嗰個職場嗰個文化或者個風氣會好唔同，就真係我唔係話走入間公司佢會再出糧俾我，因為大家都唔係咁樣思考啦，已經係我請你翻嚟，真係我就睇你個 potential 幾多，你揾一個老闆你都唔係淨睇份人工啦，就睇我冇 potential 成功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思維轉變嚟㗎，其實係。某程度上係啊，同你以前要揾份工，跟住糊口用嚟養家，跟住嗰個概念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同我父母輩啊，佢灌輸俾我有份工你就做啦，已經係個 direction 去挑咗去第二個方向咯。係有啲 hybrid 啦，即係多咗一樣嘢考慮。我想問喺百樂咧，你觀察到嘅情況係咪咁啊？或者你見到而家年輕人咧，或者係嗰啲畢業生咧，佢有冇呢一個 mindset 咧？定還是都仲係用傳統嗰種 mindset 比較多咧？嗯呢個咧就睇下佢係咩類型嘅教育背景啦，或者係咩類型嘅學校嗰度即係接受教育啦。咁如果你話係頂尖嘅學校嘅話咧，基本上其實都已經係一早睇到呢個趨勢啦，就係話我揾一份工，其實我唔係話真係為咗鬥份糧而係去做嗰份工嘅。係最緊要就係話翻轉頭就係話我究竟貢獻到乜嘢俾個僱主，同埋之餘我自己究竟學到啲乜嘢嘢，令到我能夠有一個 portable 嘅 skill set。我喺呢度工作，譬如話2年或者3年，OK， 或者4年咁樣啦。我係點樣係將呢4年嘅經驗係累積之餘，係可以幫我自己嗰個人生嘅履歷啦，同埋係我自己嘅本身嘅技能方面咧，係得以一個有大躍進嘅一個方向，咁先至係值得係去做。咁從僱主方面亦都係一樣啦，佢亦都係會睇就係話，咦我請呢個咁嘅朋友入嚟，我點解係要請佢咧？最主要都係從一個 ROI， 都係從一個基本回報率嗰度係去計算嘅。OK，除非你話真係一啲好大型嘅機構啦，好大型好官僚嘅機構，咁嗰啲就另計啦。嗰啲純粹係真係馬房文化啦。OK，馬房文化大家都知道係乜嘢啦，咁呢度唔多講。咁但係咧，就如果你話真係作為一個好有效率嘅私營嘅公司嘅話咧，一定係從 ROI 嘅角度，每請一個人都要諗下，我究竟我喺呢個新請翻嚟嘅員工身上，我究竟能夠 generate 到幾多 revenue？OK，所以我哋成日都有一個字叫做 revenue per employee，就咁解。就每帶一個員工入嚟，究竟我哋幫緊公司賺到幾多錢啊？我覺得個趨勢其實走向比較健康嘅，因為以前咧話多話少，勞資雙方個關係嗰條界線就係我 protect 我嘅利益，老闆就 protect 佢自己嘅利益，跟住好似大家有少少係會容易即係爭奪翻屬於自己嘅利益啦。咁但係而家其實似乎係好似大家綁埋一條船上面咧，嗰個味道更加重咯。即係我加入你間公司，我保你大，你一定要成功啊，大佬！因為我投放嚟緊5年嘅時間俾你，保你大，你唔好搞唔掂。即係而家有啲咁樣，我覺得幾好嘅呢樣嘢。